Hello，大家好，我係和記好馬。咁啊咧，今日咧就度咗兩場俾你哋參考啊。有啲新馬咧，我覺得咧就一般，我都冇介紹新馬俾你哋。我中意睇介紹新馬嘅，好似羅富全嗰個係咪禮拜三嗰個新馬係咪啊？數據天門啊！咁啊咧係10號嚟㗎，新馬會至到50蚊，係嘛？咁啊呢啲天馬成排3隻馬一齊衝啊！騎師如果係騎師好啲咁多咧，我係要機會贏嘅。我中意講新馬嘛嚇。咁啊咧你想睇和記好馬嗰啲星期四介紹兩場咧，你哋可以參考啊。手機寫和記好馬，咁就睇到我哋嗰啲片啦啊。咁我今日咧就講兩場俾你哋參考啦。我覺得呢兩場都幫到大家啦。我度得好耐第一場咧比較複雜啲咯，咁我就介紹比較好分少少咯嗰啲馬咯俾你哋分享。第一場係勤得天下係5號鄭俊偉把房，咁我咧就潘明輝都隔咗咧21日，咁我咧呢隻新馬咧就跑咗2次嘅，我都跟過睇嗰啲前操都唔錯嘅。第一次咧又係潘明輝騎跑1200，咁我咧就係跑到第7啊。咁我第二次咧就又係潘明輝騎，咁我就跑1400都跑到第5。呢次又係跑1400，又係潘明輝。咁潘明輝咧就騎呢隻馬到新馬騎到而家連埋騎埋禮拜我次到3次啦，我覺得佢對佢好熟噶啦呢隻馬，而且咧佢前操各方面啦呢幾次咧，我覺得呢次前操靚對比下咧仲靚過上一次嗰啲前操，所以咧我就介紹俾你哋分享下，你哋參考即係有時和記度嗰啲馬咧就比較好分少少位置咧嗰支新馬咧就位置到50蚊啦，係嘛？羅富全10場嗰個星期嗰隻位置到50蚊介紹係嘛？咁我哋喺度講到呢個第九場大眾福星係2號羅富全潘頓跑即係1400啦呢次，咁我隔咗21日，呢隻係灰馬嚟㗎。其實睇灰馬咧，真係要俾啲心機，好難睇㗎。睇灰馬嗰啲狀態我覺得咧事實喺度真係俾心機。我今日咧我都度咗好耐，因為咧到大賽嗰啲馬幾場大賽，我唔需要去考慮跑佢啦，嘥咗我心機，嘥我精神嗰啲大賽馬咁我咪所以唔睇嘅。大賽咧會要喺現場咯，現場睇到係可以嘅買下嗰啲2重彩大賽嗰啲咁咧即係度馬咧，我就係度嗰啲馬咧前操好啲好似呢個大眾福星79場2號嘅。我覺得你潘頓騎呢隻馬唔錯㗎，呢隻馬我覺得呢隻馬越來越靚呢次我覺得佢咧真係要機會橫掃嘅呢隻馬我講橫掃啫，呢隻馬真係靚過上一次好似跑第2，仲靚過好多嗰種喎，係咪？咁我覺得呢隻馬真係有機會橫掃㗎咁我講橫掃，你哋求你啦。我講嗰啲馬梗係信心爆棚好似上一次禮拜三羅富全嗰個10場新馬，我都講我要機會橫掃俾3隻馬一齊跑一齊衝，咁我哋跑第3，咁我哋即係證明嗰啲運氣爭啲咯，可能騎師又爭啲咯。如果好啲騎師已經 win 咗出嚟㗎啦
咁我咧就和記好馬就禮拜呢兩場咧，應該都幫到大家㗎。咁我禮拜一都介紹咗兩場俾你哋參考嘅，你想睇咧，你咪手機寫和記好馬，咁我咧嗰啲手機會彈咗出嚟，希望俾個 like 支持下和記好馬，咁和記好馬俾心機度啲馬俾你哋分享，咁我重複講一次，咁我咧就第一場咁就係5號呢隻馬跑咗新馬跑咗2次啦，跑埋呢次第3次，都係潘門飛騎，你哋可以參考，有好分呢場馬，咁所以咧我揀嚟揀去，我中意呢隻咁我話到第9場係2號咁你哋參考啦，希望我咧就即係禮拜啦，咁我大賽啦咁我咧希望大家精神啦拜拜。